覺得其實玩音響就唔係夠貴，係夠你點樣去花心機去玩。呢個其實我哋嚟中途咧都能夠俾錢㗎，咁每一次都會積累一啲經驗嘅。咁今次我哋帶嚟嘅呢個喇叭咧，其實唔算好大，呢個 ATC 嘅100嘅無鋼琴版。咁而推動佢嘅咧，咁我就今次用啲特別啲嘅玩法啦，咁就用咗2個鋼嘅喉級去分別推佢嘅低音同中高音嘅。咁低音部分咧就用咗中間呢一個，呢個係Haslab 嘅 X50.8千米版，咁佢係250瓦 AB 類嘅，推100嘅呢個12寸低音。咁而中高音咧就係用咗60瓦嘅純隔類。呢個係Haas 入面嘅 XA 嘅系列入面60.8千米版去推ATC 嘅萬頭中音同埋高音。咁點解咁玩咧？其實呢個亦都係我哋同平時玩 ATC 嘅客人咧傳遞一個訊息，就話其實你買咗一個 ATC 喇叭咧，你嘅升級咧可以係有好多複雜，可以慢慢玩嘅。咁好似你最初買嘅時候咧，其實你買一部 AB 類嘅推全頻，你好靚聲。咁當你玩咗一段時間，你覺得你想喺功課上面再升級嘅話咧，其實唔需要買咗原本嘅後級，你只需要咧買多一對或者買多一部純 A 嘅推中高，咁個音色咧就已經係可以做到好大嘅提升啦。咁呢個概念咧，其實亦都係嚟自於 ATC 佢嘅有源喇叭入面嘅概念啦。因為喺 ATC 有源喇叭入邊咧，其實佢有啲特別版同簽名版，佢都係偏隔類去設計嘅。咁所以咧，用純隔類去推中高，就好似打機咁樣，更加有個音色更加靚，更加有音樂感。咁因為呢個場地非常之大啦，咁以往我哋喺度做 show 咧，就150啊100都做過。咁就冇加超低，咁今次咧我就加咗你嘅超低，呢個係 ATC 12寸嘅 C40。咁點解要加超低咧？兩個原因，第一就係可以令後排嘅朋友咧聽得到一個更加好嘅低頻嘅響應。咁第二個咧，其實呢個空間咧唔係話一個非常啱 Hi-Fi 嘅空間啦，其實個低音咧都係有少少混濁嘅。咁我哋用呢個低音炮咧，係可以將某一啲混濁嘅點咧，又會抵消咗少少，大家聽落去咧，低音會更加乾淨。咁當然啦，我哋仲有其他啲搞聲嘅嘢都，譬如避震釘啊各方面嘅嘢。我哋覺得其實玩音響就唔係夠貴，係夠你點樣去花心機去玩。如果你每一個細節都可以做得好嘅，空間啊、電源啊、線材嘅搭配啊、避震嘅呢啲小配件搭配得好嘅話咧，咁你就算玩一個好貴嘅價錢，亦都可以玩出貴